終於放工返屋企啦，6點幾，5點已經放工。但係5點呢，一望出去，5點一出去呢，超級大雨。咁啊喺 office 睇書睇咗一陣啦，佢就終於停雨啦，就返屋企啦。返屋企，有得返屋企就正啦。一樣嘅車。好棘啊！又塞車，又有嚿雨雲喺上面，又冇左轉燈，唉，知啊！
已經開始有啲肚餓添，6點幾。喂，喂，嗰度有隻貓喎，佢嗰度踩單車嗰個，喺佢背脊上面有隻黑色嘅貓，佢好似好辛苦啊，咁趴喺上面。如果我住單攤，可能都係踩下單車好過踩電單車。唉。
喎，轉右喎呢個，但我唔想轉咯，我會直行。行咗幾遠？哦，已經行咗接近200K 啦〜
期待前面有差佬捉喎。
為啲油好似幾平。今晚係咪應該揸即係個大車出嚟入下油咧？即係電單車都有。實入油都係要 plan 嘅。就係返到去，今日係咁先，冇淋雨，算係咁啦。拜。